大家好，今日我來講個特斯拉車主必須知道嘅重要知識點。懸掛系統嘅彎臂直臂吊桿更換，好多車主覺得底盤異響只係小毛病，但唔知道呢啲懸掛支臂一旦變形，就好似人骨折咗仲要繼續行路一樣，分分鐘會威脅到行車安全。重點來啦，更換時一定去專業嘅車房，副廠見尺寸差 0.5 毫米都會導致底盤數據異常，更要注意那些壓力傳感器。到呢度我哋嘅呢部特斯拉就接近完工啦，歡迎有時間來我呢度飲茶，大家交個朋友。